一嚟到出面呢個就係佢最大嘅賣點，睇睇呢度超級寬闊，你見到270度，呢度3.8米，再加到呢度4.8米，其實加埋 total 成8.6米嘅採光面。你以為就係咁樣？錯啦！我哋轉個身望一望後邊呢個91平方咧，係可以做到111% 嘅使用率嘅。而家聽講咧，後面6棟7棟咧有機會係6月中可能就會出嚟咯，因為呢個已經冇貨賣啦，係咪？係啊。Hello 啊，歡迎收睇港樓 channel， 我係你嘅主持人萬如姐。喂，睇下現場環境。排晒長龍，珠海有幾耐未見過？而家咧我就身處喺呢一個金灣目前最矚目嘅項目啦，就係金灣首個4.0項目。你睇下，而家呢個位置就係佢超級勁嘅酒店式入戶大堂啊！你望下幾寬闊，勁過你平時嗰啲6星級酒店。2個羅漢松喺度啊，平時1個羅漢松都唔使窮啦。呢鋪2棵喺度，你仲唔發達啦？我哋即刻跟住個鏡頭去睇望下，而家賣緊最新嘅第5棟係咩神奇嘅產品 ？Go！咁咧，我哋一由呢一個電梯，呢個瑞士品牌嘅電梯出嚟咧，望一望，直行望落去呢邊咧，就係最受歡迎嘅04戶型啦，以及呢一個03。咁03、04咧都係116平方嘅。咁對比咗之前嘅3棟同4棟咧，做咗非常多嘅改變。首先，佢由呢一個3房變成咗一個4房，而且係雙套間3洗手間嘅一個設計，喺呢個市面上咧係非常之少有嘅。嗱，入咗門之後，你見到呢一整排嘅鞋櫃，嗱，全部都係交俾你嘅。頭先咧，我打開晒所有嘢啦，望翻佢嘅所有嘅佈局啊、空間啊，全部都非常之合理嘅。跟住咧，多咗嗰間房咧，就係位於一入門口左手邊呢個位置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第一個套間嘅位置。嗱，望一望第一個套間啦，你話個開間唔算話太寬闊嘅，擺個大概一個4尺半嘅一個床啦。咁但係咧，留意到呢個飄窗就係我認為佢第一個會改動嘅地方。你見到佢相對窄身啲嘅飄窗，對比其他嘅樓盤啦，咁變相佢個空間可使用率咧就會再多啲嘅。但係啦，呢一個咧就有個缺點，我要留意翻，望一望窗台。嗱，窗外呢一個設計，見到呢一個由於樓宇嘅間隔設計啦，呢一個咧會對呢一戶咧會造成相對少少嘅採光嘅一個不足嘅地方，咁我哋就要留意翻啦。咁同樣呢一個不足咧，都延伸到佢個洗手間嘅位置嘅，可以望一望呢一邊。嗱，洗手間其實係好寬闊嘅，咁所有咧呢啲鏡櫃啦，全部做好俾你交標。你話儲物以一個小套間嚟講咧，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但係入翻嚟啦。就係正係呢一個位置，由於樓宇架架結構，就會對呢一戶無論係個洗手間定係間房咧，都會對採光造成少少嘅影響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再出嚟睇下有冇其他嘅優缺點啦。咁嚟到呢一邊就去到第2個洗手間位置啦，就係呢個工位。咁你會見到同頭先完全唔同嘅全明窗嘅設計。嗱，望翻出去呢一邊咧就係北向嚟嘅。咁咧望翻出去，其實呢一啲你叫綠網，因為由於我哋而家身處喺4樓啦。對出呢啲全部係樓下底箱，咁啊，所以揀呢一個116嘅戶型嘅，留意翻啦，即係03、04呢一邊會望到樓下底箱嘅位置，所以咧最好咧就超過4樓，由5樓開始揀就最好啦。咁啊，一嚟到出面呢個就係佢最大嘅賣點，睇睇呢度超級寬闊，係啦。超級豪華嘅廳，116個戶型咧，其實喺金灣嚟講咧係非常之少有同埋稀缺嘅，而且佢可以做到雙套間。我哋要再 repeat 一次啦，因為重要嘅事情要講3次嘅，係啦。望一望呢個設計，其實咧你會見到呢一個設計，佢原本可以間多間房俾你嘅，但係佢冇咁做，佢開通晒、打通晒，變相成個咧就會好寬闊嘅。咁留意翻咧，其實餐台而家佢擺咗6人台啦。咁其實啱啱好可以再擺長少少，你話去到8人都冇問題嘅。咁咧，但係留意啦，呢一個設計會變相佢冇咗個餐邊櫃嘅位置，咁所以餐邊櫃咧，其實到時正常咧應該係 set 到喺呢個位嘅，就會係相對地比較合理少少。咁你睇翻廚房啦，佢做翻呢一個咧就係而家華發基本上所有4.0嘅產品都會用噶啦，就係用呢個上燙。一個叫做佢呢邊冇做門啦，呢個唔緊要，到時就會全部拉合翻上嚟，即係你想做一個全開放嘅廚房又得。如果油煙比較大嘅咧，就全部拉起佢，等於呢一邊咧就會多翻一個 island 嘅啦。咁但係其實對於呢一個咧，我自己就深有體會嘅，除非你係一個非常之整潔嘅家庭主婦啦。如果唔係呢一度呢度擺玻璃窗，呢度擺個煲咁樣，如果全開放式嘅話咧，LDKT 嘅情況下其實都幾亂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唔係咁整潔就拉晒佢啦。
眼不見為淨。咁我哋過嚟呢一邊望一望咧，佢呢個咧好靚仔嘅呢一個星盤啦，同埋呢一個龍頭，可以見到佢係用翻呢個 premium 嘅品牌嘅。係啊，相對嚟講牌子唔錯。咁另外佢交標俾你，而家見到咧，所有廚房嘅全部都係交俾你。個色系咧，我覺得都比較 modern 少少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個爐灶啦、抽油煙機以及呢一個係洗碗機嘅交付嚟嘅，留意翻，唔係平日嗰啲膠嘅消毒櫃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個品牌你話方太都算係國內嘅知名一線品牌，但係你問我個 grade 咧就中級啦，咁但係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呢個位置你見到，保留翻一個雙開門嘅冰箱，咁我哋照翻過嚟望一望呢一個超級寬闊嘅露台啦。咁我哋打開嚟，係啦，望一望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哇！你睇幾厚實呢個 YKK 嘅雙層隔音玻璃露台，係非常之寬闊。睇成個採光面咧係超級大嘅。呢度咧睇翻個數據啦，足有5.9米咁闊嘅。其實呢一個係對標翻我哋其他同區嘅126平方嘅戶型嚟計咧。嗰啲就只有大概4.2米嘅露台，呢度有5.9米，係大咗超級多嘅。另外咧，呢一隻積咧，對比而家平日喺金灣嘅其他126平方嘅一啲交樓標準嚟講咧，嗰啲大概都只有90% 使用率，而呢個戶型咧係足可以去到109平方嘅使用率嘅，係非常之誇張。咁由於你見到佢房間設計啦，呢個左右嘅分佈啦，以及佢因為有4房2套，6口人都非常之冇問題嘅。我哋入去睇睇嗰啲房間先。第一個房間啦，呢一個房間大概咧就7個平方度。咁你問我咧，佢個開間就唔算大嘅。你話做翻個兒童房啊，或者其他類型嘅一個功能房嘅話咧，會相對會比較適合嘅。咁我哋再睇下隔離先。嗱，呢邊咧就係第二間南向嘅一個次臥房啦。咁一樣全明窗嘅設計啦，全南向。咁你話兩邊開間，你見到佢擺翻2個 balance 嘅一個叫做床頭櫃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咁我哋當然就唔會好似佢咁設計㗎啦。咁呢個示範單位不嬲都做短啲嘅。我哋做翻大概半臂嘅衣櫃呢，你見到一樣都可以做3邊落床。當然你想再寬闊啲呢，我會建議都係將嗰張牀拍翻落個窗台位會好啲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再睇翻一個超級勁嘅主套間啦。嗱，入到嚟主套間呢一個係真正最誇張。同3、4棟最大分別嘅其實就係呢一戶，留意翻啦，270度嘅全景飄窗，正常嘅主臥就只有呢一面個3米嘅一個窗，咁但係而家咧你見到270度，呢度3.8米，再加到呢度4.8米，其實加埋 total 成8.6米嘅採光面，你以為就係咁樣？錯啦，我哋轉個身望一望後邊呢度仲有一個2.1米嘅一個窗，呢間房係3面採光，再加一個女主人最中意嘅 walk-in closet 嘅位，仲有係咩啊？其實風水嚟講，最驚咧就係將床對住洗手間，佢咁樣設計一個 curve 先嚟到我哋嘅主套。呢個主套位留意翻啦，一樣係全明窗嘅設計，而且個開間非常之充足。你話主人喺度沖涼，閂翻道門。留意翻呢一個都係比較相對細嘅窄啲嘅飄窗台位，但係你話我坐喺度沖涼係充足夠嘅，又唔會太辛苦。如果睇我上一集介紹另外一個樓盤，你會留意翻嗰個盤咧，呢一個飄窗位咧係有成3倍咁遠嘅。咁而家窄咗咁多，相對我掃水，條腰都舒服好多啦，係咪？哇！我啱沖完涼出嚟，行出嚟都有一段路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其實由呢一邊你見到梳妝體嘅位置，一直去到呢一邊嘅窗，其實足有7.4米嘅進深，非常之誇張。呢個咁靚嘅戶型，你係咪都好心動啊？但係留意翻啦，我萬如姐咧係有嗰句講嗰句，呢個04戶型咧，其實喺4月嘅30號已經開賣，70% 嘅房咧已經全部俾人揀晒㗎啦。如果你仲係心動咧，嗱聲拎起電話打電話揾我萬如姐，因為目前咧 suppose 得翻5套樓嘅啫。嗱，我都唔怕同大家講，剩翻2樓、4樓、8樓同埋頂樓32樓，所以我建議，因為要高過呢一個出面嗰個底箱嘅位置，我建議會揀翻8樓或者係32樓頂樓嘅。如果你想知道詳細嘅價格，即刻撥我個輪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要講翻呢一度嘅均價咧，大概係19,000至21,500嘅。換言之，佢總價咧大概係220萬起跳，咁大概30零萬咧就可以上車呢套4代金灣首套住宅啦。咁我哋再睇一睇下一套單位。
咁咧，我哋由116平方呢個單位行出嚟之後咧，另外2個細面積嘅單位會喺邊咧？咁我哋咧俾翻一個縱觀大家睇。嗱，2個 lift 喺呢個位置。其實 lift 口一出嚟嘅右手邊咧，你見到佢公區相對咧比較細少少嘅，會有翻一個4扇窗嘅位置。呢一個咧就係02戶型啦。呢個02戶型一樣都係91平方嘅，但係目前剩翻個貨量咧就唔多啦，得翻咧4個樓層可以揀嘅啫。至於係點解佢特別受歡迎咧？轉頭我慢慢睇埋另一再同大家講。lift 口出咗嚟，見到一個超級長嘅過道，咁咧就會去到呢個01單位啦。咁我咪姐咧略嫌覺得呢個01單位嘅公區咧係長賴賴咗少少嘅，同埋相對咧比較窄身。可能咧，如果有啲人中意將啲鞋櫃啊雜物擺喺路口嘅話咧，相對咧會比較影響嗰個出入嘅。但係唔緊要，個公區夠長，我哋解窄身啲嘅櫃就得㗎啦。我哋入去再望一望。嗱，一入到嚟一樣啦，有翻呢一個鞋櫃位啦，蜈蚣腳都已經足夠晒㗎啦。一入嚟佢動線咧，我最中意嘅，一入嚟就洗手間，啱晒愛乾淨人啦。Covid 嘅時候一入嚟即刻洗個靚手，做個消毒，換晒所有衫，沖個靚涼先至再入房間就係最正嘅。咁但係由於咧呢一個係一個風車樓嘅設計啦，頭先睇到大面積，呢個細面積一樣有呢個問題。嗱，望一望，其實呢一個位置。就係由於佢嗰個風車型嘅設計啦，佢流動外面咧會有好多呢啲間隔嘅位置嘅，會相對影響少少嘅採光，係啦，呢一個就要留意翻啦。嗱，入到嚟咧，映入眼簾就係91平方，竟然可以做到5.7米嘅一個橫廳位置，而且你見到個露台咧都係等寬嘅，即係個露台都係5.7米。其實呢個戶型咧對標翻金灣其他樓盤嚟講咧。係大概人哋要做到109個平方先可以大概去做到咁樣嘅露台，咁樣嘅設計，而且對比正常其他金灣嘅樓盤嚟講咧，呢個91平方咧係可以做到111% 嘅使用率嘅。其他正常嘅109方嗰啲咧，大概都只可以做到9成嘅使用率，所以呢一度嘅實用4代真係唔可以話少嘢嘅。嗱，留意翻啦，咁寬闊，咁而家你見到發展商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就將佢封咗窗嘅，咁但係正常嘅交標咧，呢個上面係冇封窗，一樣用翻呢個鋼結構嘅一個設計啦，但係下邊啲玻璃係用翻上面啲透明嘅，呢個就要留意翻佢交樓標準啦。嗱，入翻嚟就見到呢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相對嗰邊嚟講咧，呢一個咧就冇做嗰個比較佢signature嘅一個叫半開合嘅設計啦。但係你係話 U 型嚟講，成個設計、成個動線、洗廁主都係非常之流線嘅。咁交標一樣啦，抽油煙機啊、爐灶啊同埋洗碗機啊，全部都一齊晒㗎，一樣係預留翻一個雙門嘅大冰箱，所以係足夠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再望一望隔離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交樓俾你咧，你見到而家咧佢做咗一個開放式嘅。咁其實呢一埲牆咧係可以照剝咗佢嘅。如果你人數唔多嘅情況下，呢一間其中一間房咧，你可以剝咗佢做一個偏廳，做一個麻雀室、瑜伽房等等。呢度嘅可變性咧就非常之高嘅。咁留意翻交標咧，呢度係有翻埲牆啦，有翻道門，係一間房嚟嘅。好，但係呢間房咧略嫌就面積細咗少少嘅。咁下面啦，後面呢一間房啦，嗱呢個咧就係佢正常嗰間房有翻牆體之後嘅設計。其實你見到呢一個咧已經用咗佢個迷你飄張嘅設計拍埋落去啦，都相對嚟講唔算話大嘅。你見到嗱，我張開個手臂俾大家望一望。基本上係我一隻手嘅展開臂加半臂已經行完㗎啦。呢度可能大概都係得6-7個方，咁兩間細房咧相對迷你咗少少，可能咧就搏埋佢好啲利用㗎啦。另外一邊嘅次臥咧就相對合理好多啦。其實你只要睇翻咧發展商擺呢個床頭櫃嘅位置啊，你就可以監測到佢呢一個大概個空間位啦。呢一個就會相對合理啲。咁呢個位置一樣都係望翻同主露台一樣係東向。偏少少南嘅位置啦，呢邊，所以個採光係好充足嘅日頭。跟住你啦，我哋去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同頭先115嗰個一樣，有個全明270度嘅設計，係啦。我冇諗到咧91平方都可以做到咁。咁頭先咧，我仲漏講咗一個 keyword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3、4棟嗰度咧都有呢一隻戶型嘅，但係由於佢唔係一個4代嘅產品啦，呢個位置喺原先嘅棟數入邊咧，其實係一個柱位嚟嘅。而家咧，因為4代產品做咗個最新嘅一個設計啦，咁呢個就冇咗個柱啦，變咗個全明窗。呢度同頭先嗰樣有一個8米嘅開間嘅一個大型嘅飄窗台，所以個採光係非常之足嘅。咁其實我好想熄咗燈俾大家睇睇個熄燈嘅效果。
嗱，其實基本上我而家將主光全部熄晒，超級光猛嘅。你見呢個位，其實而家我哋只係身處4樓嘅位置嘅啫。咁一樣啦，調翻過嚟同頭先大面積嗰一樣，細面積91一樣可以做到咁骨子，有個 walk-in closet 之餘，呢度繼續有個明窗嘅設計，係基本上咧呢一個主人房都叫南北通透噶啦。嗱，嚟到翻佢嗰個洗手間嘅位置，一樣。超級大窗嘅設計，其實我真係想拉開俾大家睇睇，因為佢而家封住咗去外面做工程，係啦。嗱，全明窗嘅設計，你望一望，邊有一個91方嘅洗手間，本身係長體嘅位置，佢可以打通晒㗎。咁留意啦，由於佢係全明窗嘅設計咧，咁可能啦喺度沖涼，喺度嘅時候咧，個私隱度就爭啲啦。咁可以黐翻一個叫做玻璃貼膜啦，即係嗰種外面睇唔到入邊嘅嗰種嗱，相對嘅私隱性好啲。咁啊，但係如果傳統嘅人咧，我哋算啦，都係拉翻台簾，隱私性會高啲嘅。咁嗱，所有嘢都係兩體嘅。你採光超充足嘅時，咁啊私隱度就爭啲㗎啦。咁我哋自己咧就去衡量一下啦。咁我哋出翻去，咁頭先咧留咗個少少嘅懸念俾大家啦，就話隔離02單位點解特別好買咧？我哋嚟呢度咧就會睇得比較清楚啦。鏡頭轉過嚟少少，呢一個位置咧，你見到下邊頭先就係我哋個超氣派嘅呢個入戶門。對上去呢一個角位咧就係02戶型啦。其實你見到02戶型同01戶型比咧，02係相對褪翻出去嘅，所以佢個景觀視野咧相對咧冇咁多遮擋。所以點解最後咧02戶型只會得翻4個樓層可以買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但係其實你望翻過嚟呢一邊01。佢所有 L 位嘅設計，只要敷過呢個4樓以上咧，即係超過咗佢下邊嘅底箱咧，基本上完全冇車擋，睇晒成個呢個新區嘅一個景觀嘅。咁而且而家我哋面向嘅呢一條路咧，就叫金輝路，其實就係2個屋苑之間嘅一個小路，而唔係主路嚟嘅，所以相對咧佢個噪音咧都係唔存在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嚟一個完美嘅 ending 啦，坐喺呢一個8米嘅大飄窗度先。等我嗱，其實咧而家目前呢一個01單位咧，均價大概係18000幾到19500之間嘅，咁就視乎翻個樓層啦。亦即是嘅總價咧係160萬起跳嘅，即係20零萬咧就可以上車到呢個91方咁寬闊嘅大環廳金灣府4.0項目啦。喂，如果想要樓層嘅資料同埋仲有啲咩筍貨，嗱聲 call 我鰻魚姐啦喂！咁我哋話咁快咧就嚟到金灣華發商都啦，而家目前咧就身處喺華發商都嘅負1樓嘅位置。你見呢邊咧係一個細嘅一個 curve 啦，都係全部有啲各類嘅美食啊。你見到嘅瑞幸啊，或者而家呢一個就係我 highly recommend 所有人必須嚟試嘅。其實好多商場入邊咧都有呢一間嘅分店嘅，佢係食嗰啲米咧。係非常之香糯嘅，係用啲東北嘅大米，加上咧配佢嗰啲鍋，即係鍋上嘅嗰個小菜。一陣我就入到去就拍俾大家睇，係超級送飯嘅。我本人因為長期 on diet 啦，係唔食澱粉嘅情況下咧，嚟到呢度咧都可以拍翻一整碗，而且呢度個性價比超高。你見到而家嗱啱好差唔多中午1點啦，大概1點嘅時間啦，而家都仲係排晒長龍嘅。咁轉頭入去俾大家睇下有幾好味。嗱，呢啲咧你見到咧就係佢門口 show 晒出嚟，佢而家最招牌嘅菜都已經 show 晒喺度噶啦。咁我自己試咗咧，我覺得呢一個生蒜呢一個粉絲蝦煲好正，真係好送飯。然之後就係呢一個蝦仁滑蛋雞呢一個都好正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水煮魚呢度又係超級配飯。咁然之後咧，係大陸啲蔬菜唔使講啦，真係必點嘅。哇，睇到我都流晒口水。不過而家入邊超多人，勁多人喺度等位。等位嘅時候，我都入去 show 下俾大家睇。咁其實咧呢邊你會見到佢入嚟有個自助區啦，基本上大陸都係咁噶啦，自己落個杯可以裝啲呢啲茶啊，一啲 Detos 嘅水啊咁樣樣嘅。咁呢度仲有一樣嘢咧，一定要介紹嘅就係呢一個茶水自助區啊！
見到未？嗱，呢個位而家咧，呢個靚女喺度畢緊呢一個 snacks 呢啲咧，同埋啲小菜都係免費嘅，而且好好食，好快俾人畢啦。不過呢個 refill 出局咧係好鬼快嘅，係啦，望一望，跟住隔離咧仲有一個呢個飯嘅靈魂醬汁啊，呢個秘製拌飯汁。咁我都 show 俾大家睇下，係咁樣嘅。其實我自己見到咧，就覺得佢比較似我哋整煲仔飯嗰隻豉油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佢都係相對濃味嘅，即係嗰啲飯菜啊，佢呢個豉油咧都夠晒㗎啦。啱啱咧都係夾咗啲小菜啦，你望下幾多人啊！我招牌菜全部都 show 晒喺度嘅。我今日嚟就係為咗呢一碗白飯啦。其實佢 slogan 都寫晒喺度嘅，留意翻。五常米啊，見到一季嘅度咧148人萬生獎，10日就正上呢個餐台啦，就係為咗呢一碗飯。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呢個就係頭先我 high recommend 嘅呢一個稻花香米啊，唔係稻香啊。你見到啲員工全部戴晒手套、戴晒口罩、戴晒帽咧，你都覺得特別有信心。咁佢全部咧都係現煲㗎，你見到呢啲煲仔，呢啲瓦煲，咁佢就寫明啦，15分鐘現煲現食，可以特別啲新鮮嘅，就係呢一啲啦。哇，啱啱咧擺低咗啦，我哋即刻對標。嗱，頭先咧係呢一個1點11分咧係落單嘅，而家啱啱好16分鐘，比15分鐘多咗少少，俾翻1分鐘走賺佢，真真正正到兌現到佢嘅承諾，15分鐘現煲現上，超級香。咁我畢啲料俾大家睇下，入邊有幾正先。哇！你睇下啲魚，30零蚊呢煲酸菜魚，因為我一個人嚟食，1日份量夠晒啦。入邊咧，你會見到有一啲小白菜啊，有啲葱啊、腐竹，跟住咧仲有啲酸菜啦，當然呢個靈魂嘅，仲有呢個靈魂嘅醬湯，哇！忍唔住啦，啲飯幾時上啊？等埋個飯我就要開片啦。好，謝謝。哇，就係呢一個米啦，見到未？晶瑩剔透，香噴噴啊！我唔客氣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試下嚟，哇正，好鮮。至愛酸菜魚。嗱，咁金灣府咧最新加推嘅呢個 A5 棟咧，相比3、4棟，除咗喺戶型上面有更多嘅變化之外咧，喺佢個公共區域度咧都有一啲變化嘅喎。例如喺3、4棟啦，我哋出咗 lift 之後，左邊2戶，右邊會有2戶嘅。咁但係喺5棟咧，出咗 lift 之後，左邊係有3戶，右邊咧就只有1戶嘅。首先出咗 lift 之後咧，右手邊咧就係呢一個02戶啦。咁咧基本上佢公區等於直來直往，係可以直接見到嗰個屋企門口啦。咁同3、4棟相比嘅話咧，私密性咧就相對差咗少少嘅。咁左邊3戶咧係呈現一個十字嘅一個錯開嘅3戶嚟嘅。咁相較而言咧，01同埋03戶呢個公區嘅使用率咧會更多嘅。咁04戶咧，亦即是最好賣嘅116平方呢個戶型啦。咁戶型係好明亮嘅，但係門口嘅獨立嘅公區咧就少咗少少啦。咁啊進深咧大概都只有1.7米左右。咁係4戶入邊咧最短嘅獨立嘅公區嘅。咁最大嘅公區咧就係01戶型啦。你見到長達5.6米嘅進深㗎。咁屋入邊咧擺嘅所有嘅鞋啊、櫃啊、小朋友嘅搖搖車啊，點都可以擺得落呢個位置㗎啦。咁如果4戶對比嚟講咧，咁啊獨立公區最少嘅就係04戶型啦。咁呢個都算係一個缺陷之一嘅。
咁我哋都模擬一下，如果 A5 棟一個採光面方面啦，咁 A5 棟咧係屬於兩梯四戶嘅戶型嚟嘅，咁總高一共32層啦，一樓咧係一個7.6米嘅架空層，咁咧我哋就以翻呢個110。咁我哋計算落嚟咧，全日嘅直視採光時間咧係超過6個鐘嘅，咁啊採光效果非常之好。咁就留意翻啦，由於佢採光非常之好，夏天嘅時候咧就會有明顯嘅一個西曬啦，所以就相對有時會比較熱啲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小區嘅進出口啦，道路兩邊咧都種晒啲喬木嘅。主要係想營造一種林蔭大道嘅歸家感嘅。咁二期嘅大門咧，做咗一個超級挑高闊大嘅深色系設計，外加呢一啲金色線條咧，俾人一種好尊貴嘅厚重感嘅。咁我哋走入去睇一睇。咁而家咧，小區園林一般都係以一個5重立體景觀去設計嘅。何謂5重呢？我哋就以呢一張圖為例，有大喬木、小喬木、灌木、花卉。草皮層次分明，符合晒人眼嘅一個觀感嘅。當然啦，都有一啲做到6重或者7重景觀嘅，外加一啲水景或者山景添。譬如去到大門口呢度就加咗一啲水井，咁有一啲發展商咧就中意整一啲瀑布噴泉嘅。不過我自己就認為一啲都唔實用，因為後期維護嘅成本仲高，好多樓盤咧交咗樓之後基本都停晒㗎啦，光禿禿反而仲難睇。如果係種植物嘅話咧，仲嚟得實在少少。嗱，我哋行到呢個位咧，就見到佢搭配咗個水井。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臨時嘅會客室。咁以後收咗樓之後，呢一邊咧老人家就可以喺度休憩啦，小朋友就可以喺度玩。咁咧，我哋啲年輕少少人咧就可能落嚟放貓放狗嘅。咁呢邊你見到啦，嚟到呢一個入戶大門嘅地方啦，係做咗一個6米嘅架空層嘅，所以咧係冇1樓嘅。咁2樓咧就淨係3樓嚟噶啦。可以見到呢一邊用晒啲岩板上牆啊，所以咧非常之有質感嘅。青色咧就為過渡嘅走廊啦，咁就有少少長啦。公區就肯定偏向大少少嘅。咁啊電梯咧就用翻呢個順達呢個瑞士嘅大品牌，係屬於世界第2大嘅電梯供應商，咁質量咧就一定有保證啦。Hello 歡迎繼續收睇萬元姐嘅 channel 啊！咁咧次次都係我介紹嘅，點解今次我哋要捉住阿權哥過嚟咧？因為呢一邊咧個去化率太高啦，所以我要問清楚而家究竟有啲咩貨量係仲可以賣嘅。權哥，而家咧其實除咗5棟，我見去化好快喎，而家仲剩翻啲咩靚仔單位喺度㗎？咁而家咧，我哋係賣緊呢個 A5 棟嘅，係屬於大4代住宅啦。咁01就係91平。02、03咧就係92平，04嘅話咧就116平，都係做4房朗廳2圍，特別係04戶咧係做3圍雙套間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咁而家主要喺度集中貨浪，就喺01會有幾套靚樓層先。咁02、03咧都冇咩貨噶啦。咁包括04咧都係仲有幾套好樓層先，係咯。咁但係而家目前嚟講咧，有冇話佢賣完咗之後，嚟緊聽講咧，後面6棟7棟咧有機會係6月中可能就會出嚟咯，因為呢度已經冇貨賣啦，係咪？係啊，預計係快嘅話就係6月中或者中下旬會加推咯，具體要等公司通知咯。但係聽聞到時就已經冇晒呢啲靚仔戶型咯，得翻啲98、99咁樣嘅咯，係咪？係啊，後邊嘅戶型咧，佢係2梯5戶嘅，咁而家賣緊呢個5棟嘅話咧，係樓王係屬於2梯4戶嘅，密度就會低少少咯。我哋2期咧賣緊就係呢3棟，呢個就係1棟、2棟同埋17棟嘅。咁而家只要有貨嘅話咧，就係呢個1號樓，有1、2、3樓先嘅啫。咁呢個2號樓嘅話咧，有2樓、3樓同埋4樓，全部都係130平嘅一個4房2廳3圍雙套房嚟嘅。咁而家其實目前2樓、3樓或者4樓咧個總價大概係幾多錢？280零萬。咁另外咧，想問下，其實而家目前嚟講咧，香港過嚟大概咧行呢個紅磡大橋都係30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咁仲有冇其他交通工具可以過到嚟咧？
或者係走嗰個珠海大橋咯，嗰個海底隧道啊，都會喺今年年底咧話會通車嘅，所以過嚟嘅話咧都係比較方便嘅，走珠海大橋。咁另外我見門口咧而家咧拆咗個好靚嘅，有你哋華發嘅標誌顏色嘅呢個紅藍色嘅巴士站，嗰個巴士站又話幾時會通車啊？預計係交樓完畢左右咧就會通車嘅，具體要睇翻公交集團咯。咁到時嗰個公交咧係會有翻個路線，係直接去到港珠澳大橋嗰邊嘅。係咁嘅，我哋呢度咧會接駁翻機場東路啊，係會有巴士去翻去嗰個港珠澳大橋口岸嘅。係啊，明白啦。咁呢度咧，如果去金灣機場，我要搭飛機啦，過去大概幾耐時間？20分鐘到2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非常之方便喎。咁我頭先咧，其實咧拍咗少少片之後咧，我哋去咗食咗個 lunch，就去咗華發商都。咁其實除咗商都有咁多嘢食啦，其後隔離寶龍城開咗之後咧，仲有冇其他商業配套㗎？商業配套嘅話咧，就係主要就係啱先你講呢兩個大嘅商業配套咯。寶龍城同埋我哋華發商都咯，咁另一個方面咧就係比如我哋簡單嘅生疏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小區樓下，高層樓下嘅話咧就我哋一個商業體啦，同埋小區樓下咧就湖城大景嘅商業，就有啲類似呢個九洲道或者係富華里嘅商業街一樣嘅。咁我哋往南走大概係250米咁上下，亦都有鄰里中心嘅。以後嘅卓育市場咧係咯，就喺呢個位置，即係都比較方便嘅。即係街市啊、supermarket 啊、所有嘅生鮮啊、cafe 啊啲全部齊晒啦。係啊！哇，真係非常方便。咁但係咧嗱，我都要輕輕 remind 一下。咁其實我頭先咧實際喺第5嗰棟就行晒幾個戶型啦。咁留意翻下邊呢個位置咧，到時我哋用航拍就會睇得翻呢個位置其實係底商嚟嘅。咁如果譬如揀翻01、02、03戶型嘅。佢比較低樓層嗰啲咧，有機會可能就會比較貼緊呢一個商業配套嘅位置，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呢一樣嘢。咁啊，基本上要高過嗰個示範單位咧，就已經冇問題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咧你想揀到最優質嘅樓層，或者有啲乜嘢筍盤單位嘅話咧，即刻揸起個電話撥個揾我鰻魚，即係睇樓啦喂。